係彩虹貓貓。今集我嚟到啱啱翻新完成嘅天水圍公園兒童遊樂場。首先要試下滑梯。而家去試埋另外一條滑梯，呢度有個沙池㗎。嗱，上呢個滑梯。跟住我哋挑戰下攀爬區。我同哥哥玩嗰個高加等啊！呢個攀爬塔好高啊！我爬咗一層就冇再爬上去啦。唔好玩啊！點解？好驚啊！下次再挑戰啦。呢個 easy 啊，我可以玩。嗰邊有千秋啊，不過好少千秋，繁忙時間一定要排好耐啦。仲有呢個搖籃型嘅千秋，終於可以去玩沙池啦！睇下俾我隻，哇！咁嘅滑梯啊！咦？呢個點玩嘅呢？咁樣掹上去㗎？5至12歲都得喎。5至12歲邊度得啊？5歲，我都唔得，我唔得啊！呢種嘢得㗎，我玩唔到。終於拍完介紹啦，可以盡情玩沙啦！今集介紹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歡迎讚好同訂閱我，記得 follow 同 like 我嘅 IG 啦！